香港又好，係咪？好，我哋一齊嘅，一家人嚟嘅。係，梗係啦。係啊，金毛燒臘佬啊！金毛燒臘佬，多謝多謝。好。OK。好啦，拜拜，金仔喺屋企乖乖地啊，知唔知啊？冇曳啊！翻入去啊，翻入去啊，冇得去啊！翻去，翻去，翻嚟，翻嚟。我哋呢啲狗奴啊，真係去旅行呢，真係好麻煩嘅。我都唔知幾耐啊，冇同老婆一齊咁去旅行啦。我哋去旅行多數都係分開嘅，因為要是但一個喺屋企看住啲，寵物啊嘛。咁啊，我啲仔以前就喺外國，而家翻咗嚟，咁我仔幫我哋看住啦，所以我先兩公婆今次可以出發檳城啦。出發前梗係要醫飽個肚先啦，坐啲廉航冇嘢食嘅。咁其實馬來西亞呢，我都去過幾次噶啦，有2、3次啦，3次到啦。新加坡去過2次，檳城其實我去過1次。咁但係今次考慮去邊度旅行，如果近近地嘅，咁都係日本、韓國、台灣嘅啫。所以我哋就決定咗，不如嚟檳城啦，因為太耐冇嚟啦，睇下而家轉變成點啊！今日天氣真係好好啊，陽光普照。咁啊，大概我哋坐飛機坐咗差唔多4個鐘頭左右啦。其實話3個小時45分鐘，咁但係而家我計嘅時間呢，應該係4個鐘頭啦。咁啊，而家都準備降落啦。咁啊，心情梗係好開心啦。嚟旅行呢，最緊要就係放鬆心情。馬來亞春色，綠野景致艷雅。真係呢一首係檳城歌嚟噶，以前鄭錦昌、梅艷芳、鄧麗君都唱過噶。落咗機準備證件呢，過關，哇！你睇呢度好似氹氹轉菊花園咁樣啊！哇！真係氹圈都氹到我頭暈啊！你睇下幾大，係咁一定氹圈氹到去前邊，因為預一陣落機越嚟越多人呢，咁咪越嚟越後噶啦。咁一路氹圈噶啦，咁你睇下佢預計係幾多人嚟檳城？我哋出咗機場呢，就原本想搭 Grab 嘅，咁但係呢，雖然我哋下載咗 Grab 噶啦，咁但係有啲資料登記呢，咁要離開咗香港呢先可以做嘅。咁啊啱啱有啲的士司機啦，即係當地嘅出租車就嬲我哋，咁我哋都了解咗價錢嘅，做咗功課，大概如果坐 Grab 呢，由檳城去到喬治市呢，咁大概係30溝或者30零蚊，兌翻港紙係60蚊左右啦。咁呢位司機呢就開價50溝嘅，哇兌翻港幣咪成100蚊。咁我哋傾到40溝啦，即係80蚊左右去到喬治市。咁出外旅遊是但啦，哇！但係呢個司機，哇睇佢年紀都超過起碼60、70歲嘅啦。但係你睇佢啲音樂幾強勁，但係啲音響好落後嘅啫，但係好勁啊！從機場到喬治市啊，大概係1個鐘頭啦，或者1個鐘頭之內啦，睇個交通情況啊。咁我哋一路食煙一路吹水。咁如果有啲觀眾呢又唔食煙，坐呢啲車呢就肯定唔適合啦，肯定炸型啦。咁啊，不如真係去坐 Grab 啦。咁我就乜嘢都包容，冇所謂嘅，入起褲腳一家人。哇！咁快啊到咗酒店啦，喺呢個路途裏邊啦，咁大概1個鐘頭啦，1個小時啦。咁同個出租車司機師傅真係好啱傾，我哋大家一齊食煙一路傾偈啊！咁其實呢，檳城嘅人呢，我了解呢都好健談嘅。咁從一出機場接觸呢位的士司機，咁我已經覺得好健談噶啦，好隨和嘅。今日我就喺嗰個叫做 Trip， 係咪唔知讀得正唔正啊？喺個網站嗰度就訂咗呢間酒店。唉，我蝕啦！我訂嗰陣時候400幾蚊嘅，咁可能接近聖誕節啦。到我到埗咗之後，得閒嘅時候 check 下個網，哇，300零蚊可以租到啦呢個酒店。我訂嘅時候呢，就係訂海景房嘅，嗱咁大家睇下啦，咁都叫做話係海景房嘅，咁但係中間有碌嘢咁阻住，咁都睇到海㗎。如果樓層高啲，會唔會睇個海景會更好啲呢？咁啊應該會嘅，咁但係喺網訂又冇得揀樓層㗎喎，咁啊真係呢個觀眾大家呢可以去研究下啦。
好多觀眾咧出去旅遊咧都好着重個酒店嘅，咁啊因為始終咧都係離開香港，咁啊香港咧住啲屋又細啊又狹窄，出到旅遊梗係希望喂住翻間靚酒店，平靚正，舒舒服服啦。咁我唔敢講呢間酒店係平靚正啊，咁我都喺網上揾咗好多資料，咁但係我覺得呢次呢，我到埗咗睇到呢個酒店呢，我就覺得冇選擇錯啦，我覺得幾好啦。咁呢度就 check in 個大堂，咁佢就餐廳同埋休息嘅地方呢，咩休息呢？就喺度俾你睇下書啊，上下網啊，咁佢有呢個區域嘅。咁啊可以喺度休閒下嘅，我見到幾多人坐喺度，日做嘅日常工作啊，嗰啲上網啊，有啲仲喺度，唔知咪溝女溝仔呢，唔知佢哋識唔識喎？我睇佢哋好似唔識得嘅喎，喺度大家又吹水嘅啫喎。咁我呢幾廿歲，梗係死咗條心佢啦。咁大家又可以參觀下個環境，睇下啱唔啱各位觀眾嘅心水啦。每人個選擇喜好唔同啊。咁呢度其實我諗平時呢300零蚊就租到㗎啦。嚟馬來西亞放鬆心情，點會唔游水啊？喂，幾嚿水，仲有個叫做無邊際泳池，仲想點啊？喺網上呢，如果揀喬治市嘅酒店呢，基本去啲網紅嘅旅遊點都係好近㗎啦。就算遠啲坐 Grab 啊，最長我諗都係10分鐘之內都到㗎啦。只係觀眾呢喺網上揀嘅酒店呢，睇下邊啲裝修風格啱自己啦。咁啊最緊要睇嗰個房間嘅裝修，有啲係古色古香，有啲啊比較靚嘅新穎啲嘅或者豪華嘅。咁你各有所需，各有所求啦。房門一入嚟呢，嗱就係經過廁所啊，跟住到呢度風筒啊、嘢飲啊、沖咖啡啊，有個雪櫃啊，呢啲夾萬嚟嘅，同埋雪櫃啊，夾萬雪櫃都喺呢度。啊，呢度咩呢？呢度真係未睇喎。哦，呢個電箱嚟嘅啫，呢個冇乜嘢，盤中電箱啊。嗱，個房間我就覺得幾骨子啦。乾乾淨淨，最緊要真係乾淨啊！嗱，睇下，啲掣齊齊整整。我仲帶好多充電器過嚟，驚我呢嗰啲設備唔夠充電，點知床頭兩邊已經有 USB 充電㗎啦。仲有張台，中意寫嘢又得，攤喺度 hea 啊攤啊又得。仲有盞燈，嗱呢度有插電線。唔夠可以自己帶啲插咗去插落去，嗱有 USB， 呢度一個，喺呢度又有充電啊，各方面啊，如果帶電腦嗰啲啊，咩都齊㗎，一定夠用啊！廁所梗係要介紹啦，廁所係趟門㗎，咁樣趟門。真係好骨子下喎，佢用盡啲地方啊！嗱呢度有企缸沖涼，咁大家睇下乾乾淨淨。嗰個 design 設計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啊？係嘛？咩都齊。哇！呢個都叫過得去啦，幾靚啦！冇話講落去都幾靚啦，喺度板板。嗱，簡簡單單啊！乜嘢都有齊㗎啦，乾乾淨淨。毛巾嘅呢，真係唔識講啊！有啊，最好自己準備啦，係嘛？酒店嗰啲洗到幾乾淨都好，但係心理上有啲唔好話壓力啊，有啲好似唔聚財咁啊！
咁佢有呢度好似泰國咁啦，都有隔離呢啲泰國啊嗰啲地方就好興坐廁隔離做整過呢啲嘅，咩用途啊？大家自己去發揮啦。出去旅行嘅朋友，我了解啊，我都係咁嘅感覺，梗係希望喂沖翻個舒舒服服嘅涼，個水壓夠，嗰啲熱水夠啦，冇一時熱一時凍嘅。有啲就個水壓唔夠嘅，我真係遇過。嗱呢個水壓同埋喂嗰個冷熱水真係我覺得一流啊！你睇下，好似噴射機咁啊，彈下彈下，我特登試俾觀眾睇嘅。呢一條影片呢，我主要都係分享我去到檳城所住嘅酒店，希望俾啲觀眾睇下，可以作為一個參考同埋比較啦。咁可能呢，有啲觀眾就會覺得酒店使乜講咁多啊？講下得啦，我最中意睇飲飲食食檳城點樣。咁其實各有所需，各有所求啦。咁希望觀眾包容同埋支持。咁如果中意睇飲飲食食嘅，咁我就會日後再慢慢，哎呀，真係我剪片覺得好辛苦啊！剪到我呢，而家個老花都深咗啦。但係我會盡力啦，慢慢發出嗰啲影片出嚟。咁希望觀眾大家支持啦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生活愉快啊！拜拜。